哇！晨咁早咁眼瞓，可以吸引到呢班仁兄起身踩單車，一定係單車發燒友嚟㗎啦！除咗 Nicky 同蘇娜3位大使之外，小齊任賢齊亦都着起戰衣參加呢個咁有意義嘅單車籌款活動。唔知係咪呢排日練夜練嘅關係呢？搞到小齊大懵到暴漏稅噃？唔係，因為我嘅會計師同埋我嘅律師咧，之前我哋台灣申報我哋嘅稅嘅時候，我哋申報嘅項目同埋稅務局認定嘅，我哋有出入啊。跟住我律師就去同佢解釋，如果唔被認同，我哋就乖乖交稅，因為呢個係應該市民應該盡嘅義務，所以呢個我交俾律師同埋會計師，我唔係好清楚嘅。小齊閒時喺台灣都會以單車嚟代步嘅，不過換轉喺香港，小齊就耍手兼擰頭啦。但係香港講真咧，踩單車唔係好方便。我有一日踩單車出去，呢條路又唔俾行，呢條路又唔俾踩，我翻唔到屋企。有時我坐的士翻屋企都好冇面啊！所以有一次我踩單車踩2個幾鐘先翻到屋企。喺香港？係啊。踩2個幾鐘先翻到屋企。好多路唔俾單車行嘅，跟住啲車又快，路又窄，所以希望咧香港政府可以多啲規劃啲比較安全哦，跟住好似呢個地方咧，俾大家可以踩單車。